呢個字係梗狠心。你留埋兩次機會。大家好，我哋係三秒。心心，我係阿鐘，我係一心，我係希希，我係 Angus，我係 Jason，我係阿蕉。咁咧我哋今日咧就嚟到我哋嘅廣東歌派對2啦！我哋今日咧好榮幸，我哋邀請咗一位嘉賓。好嘅，好榮幸先。好嘅。戀中即使有錯，凌亂之中也可找答案。事不宜遲就開始啦！咁我哋介紹自己先，你哋個組合㗎？我哋係3個鐘影導。阿鐘高啲，高啲。可唔可以嚟多次啊？我哋係煙草商，煙草商到呢個煙草係啊，我講煙草稅添。煙草太長要交稅嘅係。冇錯。咁我哋第一個環節咧，就會將一啲廣東歌嘅歌詞變咗做英文啦，你要估翻嗰首歌同埋嗰句歌詞係乜嘢？我咪要同你翻譯啊？定係你睇？煙草商戀愛腦之城。哇！我咧陳華係喎。係啊。曾話過愛你，我願愛到死，將你寬頭闊路似鬼。好。咁呢邊就加3分。耶！你啲嚟啦，好唔好？好，係幾下？青春頌，仆街。記住要共最美的人分享每個夜晚。OK。好嘅。下一條。煙草商，説謊者。 OK。點唱？第一句。我要説謊，失去極狠心慌。呢個字係梗係狠心啊！喂，唔好問得咁多問題啊！係啊，你咁樣我會唔得。哇！係咪記憶棉啊？唔係啊，你哋答。係咪記憶棉？溝心。我話唔係喎，你有聽嘢啊？啱啱你唔撳，你頭先都話唔係啊，大佬啊！係咪啦？係咪？等我先，明年今日。係啊。我唔知嗰句係咩啊？嗰句係咩啊？明年今日咯。其實你係放大緊係咪啊？係啊。我睇唔落去。明年今日，別要在生命創有多改變。真係有啲似記憶棉嗰啲mattress，我以為係叫啲失眠啊嗰啲。係咯。下一條啦。俾我做下嘢。冇所謂。你咩歌又叫咩名啊？我聽到啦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，煙草商。關我咗。係啊，OK。都同樣快樂，彼此有沮喪。下一題。煙草商。啊，我知啦，我都知啦。到此為止。我再沒勇氣向你講舊事，沒有勇氣相愛另一次。好嘅。最後2條。快啲完咗佢，真係完全唔俾面。啊！佢叫咩啊3個鐘，唔知啊，這樣係。經話聽透露。好嘅。無謂再關心你，我沒資格慰問你。邊個係 sorry 喎？呢個字。我就睇下一句就 sorry。你相信有人3個鐘，夜闌人靜。只相信有人雲下萬里，風中吹散，朝陽極燦爛。 OK， 好。我喺度等開咗整物㗎。咁而家我哋比分如何咧？咁呢邊係150分，呢邊係140分。嗰邊已經答咗話唔係幾年啦，話幾年啦，咁啊黐線嘅大佬啊！我好識得揀緊要，會再翻嚟啊！咁我哋咧第2個回合咧，咁我就會播一啲倒轉嘅音軌啦。咁你就要模仿翻嗰一句啦，即係播翻出嚟啦。咁你就估下係咩歌？咁咧我哋係分開兩邊嘅，煙草商先啦。你要做。你攞。真係唔好覺得羞恥，呢個係事情嘅關鍵。啱我差唔多啦 ，OK 噶，聽下。完全冇一句，呢個3次機會錄嘅 ，OK。可唔可以播多次俾我聽？完全唔知。一首歌導演即係佢仍然係一首西班牙歌。最後一
次機會，再一次機會。你是傻傻，是你熟悉。呢首唔似。接受是有啲 feel 好似接受是你傻傻痴心。第一下次聽到嘅第一下次。但係寫咗呢下次啊。聽方面咁唱，肯定有落場啊，係嘛？唔係。唔係啊。至少做一件離譜的事。唔係。哦。到對面啦。你是傻的，就當是你。我超，真係超。我集體解出嚟。你是好事的，你是心的，心。點解唱普通話？第一心歌係最似㗎，我哋開估啦。好，其實誰知我上傳10個限時動態定時直播，其實佢頭先一心歌係最似嘅。上傳10個限時，我完全㗎，聽夾硬。我想象唔到，真係想象唔到。真係有上傳10個喎，你聽多次上傳10個。係咪？好有啊！太勉強啦，太勉強啦。好有簡單啲。估到啦，唔使啦，係啦。我唔係好清楚係咪真係嗰個名咯，所以你分一次啊，第四。唔係。3分分田。OK。我好，到呢邊有。林家謙咪我，林家謙咪我。我以為 Merry Christmas。我呢個。你浪費咗2次機會啦。呢個有啲似。又有呢次。嗰一次嘢唔好錯。係咯，我覺得你話佢唔似嗰啲，就好似仲似過佢嗰啲喎。我哋。佢真係呢個調嘅。真係呢個調啊，大佬！冇啊！俾我換一換先。係啊。幾次？你試下。在空中的這一。在空中的這一邊。你有埋同行㗎，你 OK 㗎。下一個。張敬軒嚟㗎。喂呀，你都唔係你咋？好嘢，忍一個啦。多謝。咁我哋下一個環節咧就係估 MV 嘅第一題。我哋咁樣洪家豪。OK， 好啊，呢邊加20分。已經諗唔到組名添，有黐線。煙草商用背脊唱情歌，湯麗珊。OK， 好。OK，你日睇夜睇。點玩啊？等，唔使。煙草商，無賴姐姐。OK，啱啊。煙草商，蒙在中處愛你姜濤。咁都冇答到咩？點解我做啲嘢先。下一題。等。煙草商Tyson Yoshi 同埋周欣婷嘅1個9四。哇！好，OK，好，下一題。3個鐘。call 埋呢喎係嘛 ？OK，啱，呢邊加10分。煙草商，老派約會之必要 MC。OK，好。我負責拍手先 ，OK。好，下一題。好嘢。煙草商，一人之境。錯。一人之境啊！我煮個麵你食啊！佢係咩啊？驅山。2、1。下位全部。OK，好，下一題。煙草商。老中青 match。好嘅，下一題。3個鐘 Candy Ball。S1。好，咁呢個回合咧成功俾煙草商，哇，1人5分。咁咧，我哋喺個環節咧就係會播一個前奏啦。咁你每首歌係咩？但係你要唱啱第一句歌詞。我哋發揮煙草。真係冇錯。呢個 OK。煙草商，女神。哇！在仰望，
最後你將你像你高貴上。 OK， 好，呢邊20分。煙草上。哇！酷愛張敬軒，無論怎地。屌咩事愛啊！但係我好快，我個腦係。咁你撳啦，好似上次咁咯，好似上次咁，我個腦係撈，我直撳咗。而家已經俾你撳咗先，又撳咗先講㗎啦。哦，煙草商。走先啦，係。唔係佢個歌名係咁嘅咩？係咁先啦。係咁先。係咁先。嗰個。走先啦，係咁先。 OK， 好。煙草商，未來見。 哇！這晚與你都是最愛。我幾乎冇聽過呢首歌。俾啲力，俾啲力。好。煙草商，高山低谷。佢答得勁輕鬆。好鬼勁啊！唔係你可唔可以唔好用呢個態度答題？咁你顯得我哋不爽。煙草商。我講。睇唔到邊邊先添。我哋撳多次啦，預備1、2、3個鐘。佢哋有叫。OK。至少仲有件係。第一句。你又邪惡又頹廢又神化但可愛。煙草商，開始。乜。新開始。錯，90分。 D 得 B 啊？唔係，正式開始。係正式開始，係啊。 知不知道愛就是真好？死啦！我哋出啊！屌邊話 fans 愛啊！啊3個鐘，紅日。命運就算顛沛流離，命運就算。OK， 好。3個鐘。準備好啦，係啊，真係。佢咩啊？我知。我唔知啊。漸仍舊記得，擁抱極美好。好熟啊！我都好熟啊，點算？真係冇錯喂！你講第一個埋。OK， 邊個？Jeffrey。OK， 好，呢邊。真係乜鬼嘢得佢？煙草商，幸福摩天輪，追高低低。與你。 3個鐘。咩喘息啊？劉一天。劉一天與你喘息。情靜裏安躺。呢個副歌嚟嘅，其實我只想。其實我只想啊。乜鬼啊？最多哭喊和嘆息。 3個全民造星嗰個咧主題曲啊！前傳。很精彩的看的在背後霎眼第一季。係唔好意思。我哋人生。只有錯，冥冥之中也可找答案。咁我哋而家第5個環節咧，就係要大家一齊參與嘅。咁我就講一個 topic 啦，一兩個話寫一首張敬軒嘅歌。咁咧你就要每人寫一首啦，唔可以撞嘅。咁我哋第一條咧就係要寫一個 Mirror 嘅城。我頭先個我都係諗緊呢個。呢個就係一個賭博嘅遊戲。冇錯。當你覺得人哋會寫熱門嘅時候，你就會寫啦。寫兩個，我寫兩個 OK。我寫兩個，你哋每人寫一個。預備1、2、3。OK， 好。 真係一個賭博嘅遊戲。第一個 Tiger 係冇撞嘅，好 Frankie 撞咗，撞晒。好撞。A K 都計一個，呢邊加30分，呢邊加20分。耶！咁我哋寫姜濤啊。係冇隻姜濤。因為我係驚有人寫姜濤咯。好，下一題，一首 MC 嘅歌。我唔識 MC 喎，師傅。你冷門啲。好，一齊開。嚟。 OK，睇下先。佢全部都冇撞喎，係嘛？係。少嘢。好，下一題，寫一個樂隊或者組合名。哇！喂，呢個答案咪10、9、8、7、6。唔係啊，你俾啲冇啦，快啲5、4，開。
哎呀，好難做。冇人會中。唔係我本身死咗，我換咗，我真係換咗。 E 啊 J 冇撞嘅，我本來即係波波話冇撞 Mr， 阿謝撞咗 Colin。本來諗住寫草蜢，但係我唔識串個，唔識寫個蜢，串噶嘛？寫個蜢字啊！仲有呢邊係 match。我估到一心係想填 match。即係我真係好掙扎，因為呢個撞咗都唔太 OK 嘅，係。好，大家去聽 match 嘅歌。好嘅。下一題就係寫一首失戀有關嘅歌。寫咗。你畫緊畫？唔係啊，佢好長啊。好，預備1、2、3。又係擼手嘅16號。記憶E先生嚟講，連環失約事件。嚇？係咪啊？我諗咩失約？啊，係咯。你連揾乜？你還失約咯？你話甩底先。嗰首歌佢㗎 ，Angus 㗎。佢失約遲到嘅。遲到嘅。好，咁我哋即係冇撞啦，係嘛？但係呢個失約唔計啦。所以呢邊30考乜鬼嘢？失約我點計啊，師傅？你隻失戀事件我仲還好。好，咁我哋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上半回合咧都係我哋嘅煙草商暫時領先嘅。咁我哋嘅呢邊嘅3個鐘可唔可以乘勝追擊咧？咁我哋睇我哋下集第2集都係繼續同大家玩廣東歌嘅遊戲。下一集見，中意我哋條片記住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follow 我哋 IG 同埋 Tommy 嘅 IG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ASMR。你幫我諗咗我嗰個先。我諗俾我諗下我嗰個先，你唔好再騷擾我，你唔好再騷擾我，你唔好再騷擾我。OK。哇！呢個你嚟。應該睇得出㗎。真係你。佢畫。黐線咯。黐線。好預備。唔係知，新嗰個重點係。好。